娶老婆生仔，捱世界揾米，屋企扮皇帝，翻工做契弟，唉，咁啊一世搵朝唔得晚，覺都冇覺好瞓，又唔係執得多喎，都唔知為乜。我咩環境你咪唔知啦，份人工個雞碎咁多，只得學唔知得咳啊，就搵條命去搏。乜你會中意發達嘅咩？梗係啦，只計我啲咁勤力嘅人啊，時時仲開埋夜工添嘅，應該發達好耐啦嘛。勤力就發達噶啦咩？你冇睇新界嗰啲牛，發達嘅人梗好似公仔咁坐喺度，咩都唔使做噶嘛。我有頭髮邊個想做辣咧？你估我真係唔想自力更生咩？只係想每日瞓醒有飯食啫。你知唔知做人最辛苦就係為咗啲乜嘢？就為咗食飯。我突然間覺得好迷茫，但我又要喺人面前死撐。淨係揾食，到頭嚟我哋揾到啲乜？有冇時間揾中意嘅人？揾到餐餐九大簋，係咪已經捱壞咗副計？你揾到個錢，但係揾唔揾到尊嚴？你揾到個首期，又有幾多時間留喺屋企？究竟係揾食冇得揀啊，定係我哋喺揾食同生活之間，淨係揀咗揾食？人生點止揾食咁簡單？去揾下朋友，揾下家人，揾下愛，揾下自己，揾下揾食以外嘅人生。